哇！大家睇下呢個 O 唔 OK 啊？呢個賣相嚇咁呢個係油泡包片啊，鮮包片啊，到底點做呢？咁大家跟住落嚟睇下我可唔可以做到大家想要嗰種效果咯噃？去片好啦，大家晚上好啊！咁呢就我喺另一條片嗰度就話提過，今晚呢會有2樣餸嘅，係啊。咁而且呢，就我亦都提過呢，我哋就快呢過多1個月到呢，唔夠1個月呢，就要做呢個冬至飯啦。今日呢，我2個菜式同時間都可以作為呢個冬至飯嘅呢個枱上面嘅美食嘅。咁而家呢個係乜嘢呢？就係我今晚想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油泡呢個係鮑魚啊！嗱，咁喺鮑魚嚟講呢，如果要做油泡嘅話呢，咁梗係越大隻就越好啦。但係大隻第一，譬如話南非鮑嗰啲即係青邊鮑啊、澳洲藍邊鮑啊嗰啲呢，梗係夠大隻啦。不過好貴啊嘛，一隻都講緊500-600蚊至到成千銀一隻。因為佢個殼好重嘅，但係我又想食油泡鮑魚喎，又想即係喺個餐單上邊就冠冕堂皇一啲喎，咁有冇辦法？梗係有啦，普通嘅大連包都做到嘅。嗱，咁呢就大家睇下我呢個呢買翻嚟嘅大連包啊，嗱咁呢佢都仲雖然係咁嘅樣啫喎，但係都仲生嘅喎。嗱，係細隻啲。不過細隻都有細隻整嘅方法啊！嗱，咁呢喺我呢個係介紹呢個菜式之前呢，我首先呢就係煲滾咗嘢水先。咁我哋做咩呢？嗱，有好多人呢食鮑魚啊，係咪好頭痕？點樣同佢剝殼啊？好頭痕點樣同佢整走嗰啲腸係咪啊？而家我有個大好嘅方法啦，煲滾咗啲水之後，保持個熱度就得㗎啦。跟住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將所有嘅鮑魚呢，就掟晒佢落去，跟住然之後做乜嘢呢？只需要呢係將佢呢，嗱我一樣袋一樣啊！嗱咁我呢啲臨時垃圾袋啊，家廚經常性有嘅。好啦，嗱跟住然之後呢，我就冚上蓋啊，唔使理佢噶啦，冚上蓋，跟住然之後呢，就俾佢2分鐘嘅時間。2分鐘 ，OK， 跟住然之後嗱，我介紹下啲材料啦。咁其實呢，就油泡鮑魚呢，其實就好緊張，即係好呢個係小意思嘅啫，咁好簡單嘅。咁首先呢，就係薑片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可以落2粒蒜頭原粒蒜子落去嘅，跟住然之後。葱到啦，嗱呢度係2樣餸嘅葱到啊，需要好多。跟住然之後，嗱有呢個韭黃啦，咁韭黃呢度呢，相對於佢嗰個份量嚟講呢，就比較多啲嘅，但係唔緊要嘅 ，OK，冇乜所謂嘅，咁大家俾多俾少啦，咁嗱一樣啦，我中意用呢個西蘭花半碟嘅 ，OK，咁基本上嗱，所有嘅材料就係咁多噶啦。嗱，咁有個問題嘅，喺外國你食鮑魚，就算無論貴平都有得食啊。但係韭黃好難揀，好難買到嘅喎。咁點算呢？咁唔用韭黃，就咁用薑葱炒都得嘅。OK， 收唔收到？好啦，咁咧另外咧就係話其實咧。油泡咧，你係可以加甘筍絲或者甘筍片落去嘅。今日我都冇加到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考慮到，喂，我用完一半之後，剩低都唔知幾時用，成日都係嘅，用完一半，另一半就嘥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直接唔用啦，都得嘅。只要有薑、有葱、有蒜，就可以做到呢個油泡鮑魚噶啦。OK， 嗱咁好啦，咁而家咧差唔多咯喎，差唔多鐘響咯喎。嗱，咁我搞一搞佢啦。好，嗱，咁我先頭係細火嘅，咁我熄火 ，OK。嗱，跟住然之後我唔使佢鐘響啦，剩翻幾秒鐘就由得佢啦。跟住然之後我就開始撈起佢。咁我個鐘其實我自己就咩嘅，即係有心算就冇問題，我2分鐘好短嘅啫。
不過我又想俾大家睇到啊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嗱，而家咧呢個咧，我唔係要佢熟啊嚇。而家啲鮑魚係未熟嘅，咁啊呢個跟住之後倒咗佢啦。嗱，而家我俾埋大家睇就睇下個程序係點樣做 ，OK？ 咁啊，沖洗翻乾淨佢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抹翻乾淨佢。嗱，喺我做緊呢個嘅時候咧，我煲另外一煲水啦。我嚟做咩咧？梗係灼西蘭花啦。跟住喺灼西蘭花嘅期間咧，我就可以係咩嘢咧？梗係可以處理呢個鮑魚啦。嗱，咁啊唔使理佢啦，繼續。好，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嗱，我哋咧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睇下點樣去，即係點樣去處理呢個鮑魚咯喎。咁啊，唔理嗰隻鑊啊。好嗱，咁啊攞把刀，呢啲咁嘅掘頭嘅生果刀就得㗎啦。睇唔睇到？好簡單㗎咋。嗱，喺佢薄邊嗰邊拔到一身，嗱，睇唔睇到啊？佢自己自動嚟嘅 ，OK。嗱，咁啊，因為今日啲鮑魚咧就細隻咗啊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得比較多，呢度都講緊係160蚊咯。啊，今日星期日啊比較貴啲啊，咁啊應該大家喺我嗰個大叔油街市嗰度睇到我點買㗎啦，真係細隻，唔夠大隻，但係我見到有大隻嘅青邊鮑，我好肯定嗰啲係南非鮑嚟嘅，但係嗰啲就貴咯，188蚊一斤啊，咁但係呢度都唔平㗎，都圍到應該有120蚊到㗎。但係咧，咁問題就係因為佢呢啲殼咧輕稱啊嘛，嗰啲殼厚啊嘛。OK， 嗱大家睇到，我浸佢2分鐘熱水滾水浸佢2分鐘之後，係咪好快脆啊？好簡單啊，係咪啊？嗱個邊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嗱個底毫不留痕跡㗎。輕輕一叫佢就甩㗎啦。咁啊喺薄邊嗰邊啊，薄邊嗰邊去叫佢。咁啊用把掘頭嘅生果刀就冇咁容易戒親自己啦。OK。嗱咁我一直都開住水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。沖翻乾淨啲水，我可以再用嘅。咁你成盤倒咗佢，其實仲嘥啊！好嗱，咁啊起晒啦喎，係咪好簡單、好快脆啊？跟住然之後，嗱起咗之後咧，大家睇下一撕，沿住個邊位，咁啊全部都撕晒㗎啦。咁啊，啲腸係咪好簡單啊？啊，大家睇下，咁咧。咁樣整嘅處理嘅鮑魚咧，就會係即係乾淨啊，同埋快脆啊。咁嗱，而家咧其實啲鮑魚咧已經處於一個半生熟嘅狀態㗎啦。哎呀，係喎，唉，你話真係老人家，佢又識火玩嘢咩？
好，嗱咁我繼續啦。咁我而家咧佢未滾咧，我就唔開抽氣扇啦，費事嘈住大家啊！嗱咁啊，即係呢啲鮑魚咧好鬼細隻，咁但係細隻有細隻嘅食法嘅，話時話。嗱咁啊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要出動到嗰隻牙刷啦嚇。嗱咁啊，盡量咧一刷佢就即係會嗰啲邊咧，本嚟係黑嘅咧，佢都會白翻啲嘅。咁呢個係唔單止係衞生嘅問題啊，亦都係佢令到佢咧就可以個賣相更加靚仔嘅問題啊。OK， 嗱咁啊，啲水咧大凡處理海鮮咧，水係唔慳得㗎，大家記住啊！我一邊咁樣刷，一邊咁樣沖咧，就變咗就可以咧係即係令到佢快啲洗乾淨啦。咁啊，當然大家可以唔用我呢個方法嘅，個人習慣啦。同埋一件事就係香港嘅水費好平嘅，我知道咧，譬如喺英國咧，水費咧係香港嘅5倍，所以咧大家冇辦法啊。但係香港嚟講咧，就真係你叫我即係唔好咁使咧，其實一樣嘅道理啊，即係辛苦啲唔代表慳到水。咁我點解唔敢做咧？係咪？當然，如果係大家係地球之友啊，咁我就冇辦法啦。其實無需要生活習慣嘅嘢咧，就無需要即係同大家去即係爭拗嘅。我成日覺得啊，人啊身處於某個環境咧，佢就自然咧就會係即係會發展到自己獨特嘅生存嘅技巧出嚟啊，技能啦，大家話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喺香港唔好話人哋蠢，喺外國唔好話香港人咧就浪費。咁如果有一日啊，香港制水嘅，或者係即係香港冇而家咁嘅生活條件嘅，咁冇辦法啦。到期時自然就會改，唔改都唔得啦。大家話係咪？嗱，本身咧呢啲鮑魚咧，而家已經處於一個半熟嘅狀態㗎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大家等陣間咧炒嘅時候一定要夠快手啊！我希望我都可以快手啲啦，唔好阻住大家啦。嗱，咁啊攞牙刷咁啊刷乾淨佢啦。嗱，大家睇下，睇唔睇到？嚇，我刷咗未同未刷咧係爭啲㗎。刷咗之後咧，好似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就好似個牙跡有牙跡同冇牙跡嘅分別啊。雖然唔能夠100%令到佢潔白，但係都好睇過本口牙跡嘅。嗱，咁啊，我亦都希望大家能夠理解啊，即係我嘅做法啊，就所有嘅過程，就算我唔講嘢啊，所有嘅過程我亦都希望大家能夠睇得一清二楚。咁啊，然之後大家再利用咧本身自己身處當地嘅生活習慣啦，自己嘅認知啦，自己嘅喜好啦，然之後再改良大家睇到我做嘢嘅方式。你唔一定要跟足我㗎。但係我亦都希望一件事咧，就係話大家第一次做跟住我做嘅時候，希望大家唔好即係耍小聰明啊！最好就做一次跟足，然之後再睇下自己按照自己嗰個生活習慣嚇同埋理念咧，就去即係再改良嚇呢個產品有咩嘢更加好嗱？我唔係100分㗎嚇，我只不過覺得自己整嘢好食咋。但我嘅好食唔代表大家嘅心目中嘅好食啊 ，OK？ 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
我再沖一沖洗佢啦。好啦，嗱呢邊咧就水滾啦，水滾啦。咁咧水滾嗱，記住啊，水滾咧，我哋本身西蘭花咧係食莖狀嘅，咁所以咧佢有啲涼氣啊、地氣啊，所以我放幾片嘅薑片落去啦。跟住然之後，我哋要上味啦，鹽糖味各一啦。咁點解要上味先？有兩個原因啦。第一個咧就係可以係令到佢提前上味，到時炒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需要擔心佢到底會唔會啲調味均唔均勻嘅問題。第二樣嘢咧就係糖分咧就可以係保存呢個葉綠素嘅，而雞粉佢嘅酵素咧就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咧先頭咧就過熱啊，所以佢自己熄機啊。咁嗱，我而家咧就等咗一陣，冇辦法，咁啊重新開機啊。咁我先頭解釋咗啦，就係鹽糖味點解要提前落咧？除咗上味之外咧，就因為糖同埋雞粉咧係可以係令到嗰啲菜更加翠綠㗎嚇。咁啊嗱，而家咧我就首先放咗嗰啲之後啦，跟住然之後咧放少少油啦。嗱，咁我呢度唔理佢字啦。咁咧，然之後咧，大家嗱睇下我呢個係點樣去嗱，呢啲鮑魚咧就好細隻嘅，但係我哋冇辦法啦。咁咧就係要片啊，用力左手用力撳住嗰塊即係鮑魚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嗱，我只能夠係咁樣片佢3刀啊，就冇辦法啦。本來我就一邊拍就一邊係嗱，咁啊厚身少少都冇計啦啊！咁啊盡量啦，即係如果係大隻嘅鮑魚，當然啦就可以即係我哋切得佢可以薄一啲，同埋咧就靚仔一啲。OK， 嗱就左手就用力撳住佢，跟住然之後咧右手咧用陰力去片佢。OK。咁其實咧，我而家咧就片厚咗嘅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佢太細隻啦，咁啊一隻咧就大概我片到三份到啦。我而家好驚，我成日要望部相機啊，好驚佢過熱啊。OK 嗱，得咁多㗎咋10幾隻鮑魚仔啊，咁冇辦法，但係呢個算係一個演示啦。嗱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呢邊水滾咯喎，咁啊鹽糖味油薑都落晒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咧嗱好快㗎咋，跟住大家睇住啊，不過我又驚佢過熱，唉。真係煩啊！好嗱，咁佢一轉咗色咧，再等一陣咧就 OK 噶啦，唔使大滾噶記住啊！好嗱，咁啊跟住然之後起得啦跟住然之後咧嗱，我要熄一熄機，我唔係想咩㗎。OK， 我唔係想偷懶㗎，因為部機咧，而家我今日拍4K咧，原來有過熱嘅問題啊。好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呢度我就等一等啦咁我熄一熄機先。嗱，而家咧，我呢個菜咧就過冷河咁樣過冷河啦。咁啊可以降低佢嗰個，即係降低佢嗰個溫度啦，咁就可以係令到佢爽脆啲啦。嗱，咁我而家熄一熄機先冇辦法，我等一等佢涼啊，唔係等陣間我炒下佢熄機，我就屎火俾你睇啦。等陣間見啊！嗱，好啦，大家希望唔好過熱啦俾我炒晒成個過程嗱，咁咧我呢度咧就已經即係飛完水啦，跟住過完冷河啦，而家擎緊乾啦。咁下邊咧就係嗰啲鮑魚片啦 ，OK。咁啊，先頭我都講咗啦，因為咧我純粹係口痕同埋示範嘅啫，最好梗係用南非鮑啦。咁但係如果萬一係
冇嘅話咧，用啲包仔嘅話咧都得嘅，不過片嘅時候就辛苦啲咯。嚇咁嗱，而家一樣啦，我同大家講緊嘢嘅時候就燒緊鑊啦。記住啊，大火燒鑊，見煙落油，再見煙先落料炒啊！好嗱，而家咧就見到煙咯喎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落油啦。咁做乜嘢咧？我就係先係炒咗，再燒一燒先啊！就先係炒咗嗰啲西蘭花先。嗱，咁樣炒咗啲西蘭花咧，啲西蘭花係有鑊氣嘅。咁好多咧職業嗰啲，即係尤其是而家潮流興咧，就係嗰啲到會嗰啲咧，分派嗰啲咧。嗱，而家開始調味啦，咁啊落少少鹽啦，少少得噶啦嚇，唔係好鹹噶。跟住之後少少糖啦。咁咧，尤其是而家興分食嗰種咧，佢哋多數咧就係好少會炒嘅。咁咧，大家食到嘅時候咧，就會係即係唔係好夠嗰個鑊氣咯。好嗱，跟住然之後呢藥咧炒一炒佢。好嗱，咁啊得噶啦。跟住然之後熄咗個火佢啦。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嗱先咧就係砌咗佢先啊，唔係等陣間咧嚇，即係等陣間咧就我哋就拿手唔成勢啊！嗱咁啊，我哋通常咧習慣咗廚房嘅話咧，就唔怕熱嘅。咁啊，大家唔好介意啦。我落手，我同大家講咧，大家睇唔到嘅地方，好多廚師都係落手嘅啫。咁你啊，千祈唔好話我教壞人啊，因為其實呢個係入廚嘅，呢個係日常啊。嗱咁啊，砌翻好佢啦。嗱，大家見到係咪有水係咪？咁啊，撇咗佢啦。大家等等啦，我倒咗啲水先。好嗱，大家見到我就先排好位啦。等陣間咧，我哋只需要咧炒好咗之後咧，將嗰啲鮑魚咧就擺咗上面就 OK 噶啦。嗱，咁樣嘅做法咧，即係咁樣炒一炒佢咧，就變咗咧就係話可以係有鑊氣咯嚇。大家等等先，你冇辦法唔落手噶，大家要靚嘅話嚇，真嘅講真嘅，唔係講笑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唔即係唔理個外觀嘅話咧，咁冇計啦。嗱，咁啊砌好咯喎，跟住擺埋一邊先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嗱，因為先頭咧我哋係冇乜嘢做過嘅，咁所以咧佢冇黐鑊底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抹翻乾佢啦。好嗱，跟住然之後開鑊啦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抹咗嗰啲黑色嗰啲咧，其實係鹽嚟㗎嚇。咁啊，盡量抹乾淨啲啦。咁如果大家係買到我嗰種，即係買到我嗰種咩咧？嗰種竹刷啊！咁啊可以方便啲啦，咁啊希望嗱，喂，生性啲啊部機啊，咁啊繼續啦，而家咧就大火燒鑊啊，我洗一洗隻手先，有啲滑啊，嗱我又要用番梘洗潔精嗰啲洗手啦，所以咧我其實本人咧真係冇辦法㗎，我即係習慣嚟嘅，大家話我污糟又好，乜都好啦。但係咧，我對於嗰隻手咧就保護得好緊要嘅，因為得過皮膚病啊嘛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隻手咪除咗彈到呢啲跡之外，
係咪好滑滑啊？大家睇唔出我50歲咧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燒鑊咯喎，夠咯喎。嗱，話明油泡咧就放油多少少啊？呢度咧我就已經係放咗大概係3茶匙噶啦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啲薑片放晒落去啦。咁啊，留翻少少咧，我等陣間我嚟做咩嘅？啊，留翻少少咧，我嚟炒第二樣餸嘅。嗱，咁啊，先爆一爆啲薑先啦，等啲薑出咗味先啦。跟住然之後放2粒蒜頭落去啦，原粒蒜子啊，咁啊繼續爆啦。嗱，咁咧就要睇住啲蒜子嚇，嗰啲蒜子咧要係令到佢咧就係有即係金黃邊啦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好，嗱，而家開始得咯喎，跟住然之後一樣啦，薑葱蒜要分開落啊。咁而家咧我就落啲葱白落去啦。炒勻啦，幾嚿熱係嘛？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擎乾水嘅包片放晒落去。哇，好香啊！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稍為兜一兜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放咩咧？梗係放酒啦。哎呀，地方淺窄啊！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稍為咧炒一炒之後咧，咁咪由得佢咯喎，由得佢咯喎，咁啊擺喺度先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調味啦。咁啊，落少少鹽啦，少少得㗎啦嚇，輕輕㗎咋，1/3半羹鹽都冇啊！跟住然之後落呢個糖啦，跟住然之後輕輕少少雞粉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要做乜嘢咧？我哋咧就係要係打個薄芡啦。嗱，要快手啊！我而家已經係慢咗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嗰啲鮑魚咧就過熟噶啦，過熟咧就韌噶啦，唔係爽口噶啦。好，好，跟住然之後將韭黃掟晒落去，跟住然之後大量嘅葱倒放晒落去。好啦，嗱，咁啊炒出個葱香咯喎，跟住然之後最後尾畫龍點睛，落啲豉油喺個鑊邊。嗱，一定係鑊邊㗎，因為咧要係高溫咧燒嗰啲，即係燒嗰啲咩啊？燒嗰啲豉油咧，嗰啲生抽咧，先至會有個獨特嘅香味出嚟。搞掂，完啦！我呢度已經係炒耐咗㗎啦。OK。主要個原因嗱，唔好介意，我真係賴大家嘅，我要同大家説明啊嘛。好嗱，跟住然之後將佢撥晒落去嗰個中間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呢個咁嘅我熄咗抽氣扇先。咁咧就呢度咁嘅油泡呢個包片咧。咁就大概可以適合到8個人左右嘅小菜嘅份量嘅咁如果係大家想食得多啲嘅話咧，就可以係即係當然係可以再繼續加多啲落去啦。OK， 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就算大家咧食到成幾百蚊、1000銀嘅南非包、青邊包咧，都係咁上下份量㗎咋。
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大家過下口癮咯，嚇。嗱，咁啊，好，嗱，生性啲啊，唔好等我未講完就 cut 我機啊！豈有此理啊！嗱，係咪好簡單啊？呢個菜係咪啊？咁咧呢個菜咧就主要記住第一個要訣就係快。哇！真係過熱喎，唔好意思，我又要隔一陣我先至同大家做呢個總結啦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啲餸都凍晒啦，攤咗好多分鐘，嗰部相機發熱。哇！以後我真係唔能夠拍呢個4K 片，真係唔掂啊！喺廚房太熱啦。咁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重新再總結過一次嚇。咁咧就嗱，大家睇到呢個賣相 O 唔 OK 啊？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啊？嚇嗱，咁啊嗱，咁咧就記住啊，呢個係油泡包片咧，最重要嘅就係一個字快。我先頭咧，我同大家解釋嘅時候，其實已經係慢咗噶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喺實習嘅時候咧，練習嘅時候咧，就要再俾我呢個快啲，因為本身咧嗱，嗰啲包片咧。即係嗰啲鮑魚啊，先頭咧，因為呢啲鮑魚比較細隻啊，咁啊先頭咧，我已經係用滾水咧就浸咗個2分鐘嘅。咁其實嗰陣時候佢已經係處於一個半生熟嘅狀態㗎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就炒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夠快手，咁咧先至可以係令到佢咧保持呢個爽口。嗱，記住啊，油泡包片咧唔係應該腍口嘅，應該係要爽口嘅先至係最好嘅。OK，咁啊。試下，係啊嗱，而家係有種爽口嘅感覺，不過咧，因為始終呢隻鮑魚係唔靚啊，咁如果係用南非鮑嗰啲咧，即係可以做刺身個級數嗰種咧，係真係爽噶，而且咧我哋可以片到好薄啊，咁所以咧有陣時候貴嘅嘢真係貴得有道理。OK， 好啦，嗱咁啊先頭講咗就話一定要快啦。咁除咗要快之外咧，嗱，其實基本嘅調味就好簡單，鹽糖味嘅啫，嚇冇其他噶啦。不過咧要注意幾點嘅，第一要為咗咧令到嗰啲鮑魚咧就更加係快去清理咧，我哋咧就先係煮滾咗一煲水，然之後咧就擺落去冚住個鑊蓋咧就2分鐘嘅時間，咁咧。嗰啲鮑魚咧就好容易處理㗎啦，嗱，大家睇到啦，先頭嗰啲鮑魚嚇，嗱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呢隻殼，嗱係咪好乾淨啊？係啊，就係浸2分鐘，滾水浸2分鐘嘅功勞啦。OK， 呢個第一點。第二咧就係喺佐料嗰方面咧，基本上就薑葱蒜同埋呢個韭黃嘅啫，啊。咁如果大家咧，萬一即係喺外國啊，食鮑魚就容易啫，薑蒜都容易揾，葱都容易揾。但係揾唔到韭黃點算啊？咁就唔好落韭黃。不過咧就可以加甘筍落去嘅。呢一次咧我就唔用甘筍啦，因為咧點解咧？我覺得浪費嚇。如果大家係冇韭黃嘅話，可以成條即係中挺挺啦。大概呢度即係呢隻手咁長嗰啲咧，嗰啲咁嘅甘筍片咧，可以用一條用晒成條都唔怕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咧就。喺我哋要炒嘅時候咧，咁啊先同呢個菜花飛水。嗱，咁呢個菜花咧，我可以試一啖，聽唔聽到啲聲啊？係好爽啊！同埋咧，因為咧我係炒過嘅，所以咧每一嚿菜花都好有鑊氣嘅。記住啊！咁咧，我哋菜花想佢整得好咧，首先就要飛水啦，然之後鹽糖味。嗱，大家睇到我啲菜花咪好綠啊？係啊，就係鹽糖味嘅功效啦。OK， 焯菜花嘅時候就一定要落呢啲嘅。咁咧鹽咧就係上味嘅，雞粉咧佢個酵素本身咧就可以勾出嗰個葉綠素出嚟嘅。然之後糖咧就可以保持佢嘅葉綠素嘅。大家要記住啊！咁所以3樣嘢缺一不可。跟住然之後阿嫲教落啦，落油啦，跟住然之後炒。跟住之後咧，過完冷河啦，即係整好咗之後過完冷河啦，飛完水過完冷河，我哋咧就稍微兜一兜佢，乜嘢調味都
即係乜嘢嘅佐料都唔使嘅，就咁清炒就得噶啦。咁啊放翻少少鹽糖味落去，稍微調翻起啲味就 O K 噶啦。因為先頭咧飛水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唔係好鹹嘅啫。O K，而且咧，當你喺炒嘅過程裏邊先調鹽糖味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做到一個叫做係焦糖化嘅效果嘅。咁呢個焦糖化亦都係呢個炒西蘭花好食嘅地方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然之後，我輪到呢個處理包片啦。咁咧呢個包片咧，記住啊，一定要快。然之後咧落薑、蒜、葱，一定要乜嘢咧？一定要係順住次序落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啲葱咧就炒到咧燶晒，但係佢都出嗰啲薑都出唔到味嘅。記住啊，一定要順序落。咁咧就三樣嘢都出晒味噶啦。咁先頭我喺影片裏邊都講過啦，落完薑等佢出味，跟住然之後放蒜頭2粒圓粒蒜子落去。咁點為之判定佢得咧？就係嗰個圓粒蒜子有少少焦香個表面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再放葱頭落去一齊炒，炒到咁上下咧，就即刻放埋啲包片落去爆炒，跟住落酒調味，跟住然之後放埋呢個韭黃，放埋呢個葱段，盡快放啊！記住啊，一定要快。如果一過火咧，啲鮑魚就會韌噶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基本上就係咁多啦。咁嗱，希望咧呢一個跟住落嚟呢個冬至咧，大家可以有啲新嘅菜式食，就唔好淨係清蒸鮑魚啊，大佬食都食得悶啊！好似我哋屋企咁，年年過時過節，梗係有蒸鮑魚嘅。咁不如今年就試下呢個油泡包片啦。雖然咧喺處理呢個斑片嘅呢個包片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片咧就需要少少刀工啊，但係我覺得花少少時間去做一啲新意思，又令到屋企人開心，令到食家滿意，大家又覺得值唔值啊？梗係值啦。OK， 好冇？嗱咁啊，今日幾多意外啊！原來唔拍得 4K 啊，呢部機會過熱嘅，冇辦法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看啦，去食嘢啦，拜拜。